如果去旅遊你只係為咗食，咁點可以唔嚟佛山祖廟啊？美食殿堂級嘅存在，呢4間都係我嘅私人珍藏，人均夠平，又夠晒有特色，真係食過好多次先夠膽推薦俾你哋噶。嚟料啦！祖廟真正好食嘅基本都喺啲巷仔入邊，就好似呢一間乾壁排骨，1點半啊仲咁多人喺度食緊，79蚊嘅套餐，2個女仔食夠有突，齋兜湯啊就已經咁足料啦。呢度嘅乾壁排骨可以動搖到豉汁排骨喺我心入邊嘅地位，一啲都唔乾濕，啲肉係會越嚼越有炭香味。呢碟嘢我通常可以懟2碗飯，專門點個新品試下，點知又係一個送飯炸彈，話蛋包住啲蔥啦、牛肉粒啦，話要減肥，點知又添咗1碗飯。如果你哋嘅行程有嶺南天地呢，就啱晒啦。呢間茶檔我經常喺度打躉，嶺南天地過去都係幾分鐘，成個佛山街嘅蛋撻我自推薦呢一度，唔使諗肯定每台必點。原味係我最拉嘅，蛋味好古早，其次係水牛奶味，據聞係老式現烤64層酥皮，有咩理由唔又酥又香啊？冰火菠蘿包包身係偏脆嘅，搭配埋個雪糕呢，又脆又軟，好過癮。奶茶都有我喺香港飲嘅嗰種 feel， 消費都係10零蚊，好良心。第3間佛山街坊應該係從細食到大，齋椰菜係佢哋嘅招牌，每次口痕想食香口嘢就會去點炸牛丸啦、蟹柳啦，再點杯菊花茶，味道咁多年都冇變。嗱，如果驚去順德食粥底火鍋要排隊，冇有怕，祖廟都開咗間，同宗同源，唔使去到順德咁遠啦。牛魚同白粥真係將2樣普通嘢變成靈魂伴侶，一人一煲，夠晒乾淨同個性化。海鮮池嗰啲螺士蝦非常之咁新鮮，就咁生勾勾掉佢落去，有咩理由會唔好食啊？教精你哋攞隻免費嘅雞蛋落去啲牛肉度，牛肉當堂亂滑幾個度噶，最後再 DIY 一碗你自己中意嘅粥，味道係嗰啲大幾百冇米粥都要企埋一邊啊！嚟佛山跟住咁樣食1日，本地人都要讚你識食啊！大灣區周末出行攻略，記得關注我啦。